今日係畫好多小朋友嘅表情啦、心情啦，同埋內心嘅一啲係啦，或者係輕鬆啦、唔輕鬆啦咁樣嘅。咁我哋已經畫咗唔同嘅表情㗎啦。好啦，畫埋件衫仔先。好啦，開心到跳起喎，有條褲喎，係咪啊？嗯。隻腳咧？係喎，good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畫邊個啊？定係畫 Lovely 啊？定係畫好啊？就同自己畫啦。呢個咧？呢個小心翼翼咯，好謹慎咯。Worry。定係畫 hungry 啊？ Worry。係喎，嗱，寫返個字喎 excited。哦，少少出界唔緊要嘅。嗱，記得游埋隻腳仔喎。隻腳仔係咩色啊？橙色。好啊好啊，你自己游啦。係呢個綠色。哦，隻鞋係綠色㗎。好啦。隻手咧？隻手係咪都係橙色㗎？好咯。佢隻手都游返咧，都畫返5隻手指嘅。咁因為支筆粗啊，所以咧其實隻手就相對大咗啦。咁仲有好特別嘅咧，就係如果題咧話要畫耳仔啦，咁啲耳仔通常咧都好大隻嘅。好啦，由第2個啦，由邊個好啊？跟住個面仔咩色好啊？嗱，又有黃色啦，又有 pink 啦，又有橙色啦。嗱，唔使排住，我哋游咗先。呢個係沙漠。係啦，咁你睇下由黃色定係由深黃色？呢個係淺黃色。淺黃色。好啊，嗱，記得唔好游眼睛啊吓。游埋耳仔。係啦，游埋耳仔。唔好游到眼睛。啊，叻啦，唔好游到眼睛。頭髮都可以游 brown 㗎喎，係咪啊？試下。唔好游到耳仔啊，係啦 ，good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游上邊啦，游 happy 啦。好啦，睇下 happy 個面仔咩色好啊？定係深黃色啊？定係橙色好啊？淺黃色。係啦，冇問題喎。嗱，個面仔可以有唔同色㗎噃，不過唔好漏咗耳仔啊。唔好漏咗啊！係啦，唔好漏咗耳仔啊。手仔都要游㗎噃。手仔咧？手仔游返係啦，一樣顏色啦，皮膚顏色啦。好啦，撳住張紙。頸仔咧？頸仔咧？good 啦，好。又係藍色啊？呢個咪已經藍色咯。呢件衫咪已經係藍色咯。第2件衫啦，可唔可以 purple 色㗎？好靚喎，又有藍又有紫色，好靚喎。藍紫色。中間呢？中間呢度咩色好啊？都係紫色啦。
OK，good 啦。